我同嗰個女仔發生咗關係咁樣。咁你點解要同佢發生咗關係啊？無啦啦咁樣好危險噶喎。係咯，啱啱開始係只想只想發泄一下情緒啫。不過依家嗰個女仔有咗 BB 噶，佢咧人品好好，人又單純咁樣。我咁即係人品又好，又單純。即係依家我咁樣，即係有啲對，即係佢對佢唔住咁樣咯。心裏。不過因為佢咧都冇結過婚嘅，佢係比較年輕冇結過婚。然之後咧，佢都叫我冇負，即係佢話唔要我負責，都唔需要我用 BB。但係我做唔到心嗰關啊，你知唔知？即係你個良心其實都係好嘅，即係過唔到啲心嗰關，我反正。所以咧，我而家係出邊咧，慘啦，跟住急到喊咗出嚟，陰公咯。即係好內疚，真係好內疚，真係好內疚，真係好內疚。所以咧，我而家喺出邊咧，即係租咗一間屋俾佢。佢而家即係為咗 BB 6個月噶啦。6個月啦？係啊。等等我先啦，我飲杯水先，我自己冷靜下先。我見到你啊，一個咁樣嘅人可以喊得出嚟嘅，咁委屈咧。等等我。啊，咁你繼續講啊！佢真係喊㗎喎，唔係同你講笑嘅喎，我知道佢唔係假喊㗎喎，係真喊㗎喎。唔好意思，真係唔好意思啊！哦，真係太激動啦，即係人心咧，真情流露啊！你係我平時好少哭嘅，好笑，真係好笑。我聽你咁樣，其實我都想哭嘅，唔係講笑。唔好意思，真係唔好意思。即係上個禮拜咧，我老婆又發現咗我同嗰個女仔嘅事。即係佢去到我工作室咧，嘈啊，仲揼嘢，仲想打人。然之後咧，我就會即係我就推咗佢一下，就推一下嘅喎，佢就小題大做，佢話我家暴佢依家，仲話我出咗軌。你就推咗佢一下係咪？咁佢做咩要推你啊？無啦啦。佢喺度揼嘢，仲想打人，所以我肯定要保護啊嘛，我就推咗佢一下。保護邊個啊？你保護邊個？你保護你自己啊？嗰個女仔。哦，你要保護呢個女仔，唔好俾你老婆殘害係咪？係，因為都有。佢冇個 BB 我都要保護啊，仲話依家又壞咗係咪先？咁你仲喊啊咁？我都唔知講乜啊！如果咁樣嘅，我捏個 Sam 哥上嚟先 ，Sam 又係咁樣對我都唔知點算啊！真係嘅，真係唔好意思。我好笑喺度，即係我平時自己都喊唔出去，不過應該同你傾下講下，我就成個人都係即係放鬆咗少少，所以不過我。馮總即係想好想同你傾訴，知唔知？我都知啊。唔好意思，真係唔好意思。咁樣嘅心態，你就行出去溝女啊？咁樣咁小事你都學照顧你阿妹啊？你幾錢一個月啊，靚仔？人哋做工老闆嘅啫嘛。一年收入幾多錢啊？好嘅時候10幾萬，差嘅時候幾萬咁樣。我當時都冇諗到嘅，我當時真係冇諗到。咁你點照顧到佢啫？你搞到個家庭咁樣，你幫阿妹係啱，但係幫你都要分下方式。你阿妹搬你呢度住，我想問一問，你阿妹同你過世啊，同你老婆同你過世啊？肯定係老婆啦。咁好，你老婆同你過世，咁你咁樣幫我阿妹，你有冇徵求過你老婆嘅意見？燕窩買燕窩好過買花膠啦。我妹都好難啦，我覺得。幾多人好難啦？你幫佢嚟嘅，你話幫個妹，你話有佢去出邊租屋住，你偷偷摸摸俾你阿妹，冇俾你老婆知道。我得一個妹，數量你都冇咁多。我就得一個妹嘅喎，我同我妹係一家人嘅喎。所以你依家2個老婆係咁意思，每日得一個，老婆幾個咯，係咪咁講？我媽好擔心佢啊嘛。你咁嘅性格啊，遲早會累死你嘅。做你老婆好辛苦，你有冇考慮過你老婆嘅感受？佢反正我老婆對我哋一家人都唔滿，都冇一啲滿嘅，即係三觀唔正，仲要兩姊妹一齊去搵食啊！你嘅家庭都好，你三父女都，你阿媽你三父女都死啊！你三母女都幾可愛嘅，兩兄妹心連心約埋一齊嘅。反正我覺得你哋爸埋媽，你同你阿妹爸埋媽生啊，心靈相通嘅。
即係佢唔可以用一下咧？因為我屋企係比較複雜噶嘛，我本身我冇辦法。你知道你屋企複雜，你仲唔去搞咁多嘢？你明知你個屋企咁複雜噶啦，你仲去搞咁多嘢？你一年收入10幾萬咋，你一個月萬零蚊咋？今時今日萬零蚊可以做到咩啊？你聽到我嘅聲，你聽到我聲音，你知道我脾氣係好好嘅啦，係咪？你脾氣好唔代表你嘅人品好咧。不過我唔想搞呢啲嘢啊嘛。邊個出咗錯，承認佢自己錯咧？個個唔係賴八加一就話乜嘢啊？唔係你錯，小賢錯咯，開多個直播啊！咁啦，真係 Sam 哥，我話俾你知，我唔同你搞曖昧已經好好噶啦喎，你又話我，聽到啊？你使唔使我即刻嘅咩啊？阿小賢嬲咗我咁多次，我都唔睺佢，我唔襯過去啊！你都唔知幾想啊！你都唔知幾想勾搭我啊，Sam 哥，我話俾你知。你仲要搞咁多嘢啊？我唔制咋，Sam 哥，我話俾你知啊，你幾想勾搭我啊？我睇你個樣就知你想勾三搭四。阿小賢一聽到我見到我個樣啊，流晒口水啊！你諗下你個腦啊！佢日日都想虛日啊，睇我。係啊，我真係咁樣啊！你真係諗多咗啊，Sam 哥，你唔好諗住咧啊喺度作大啊，話我中意你先喎。咁我想問個呢個星哥，你一個月搵到幾多錢啊？你一個月可唔可以搵到10幾萬啊？呢個星哥啊？你3年個收入唔當我一個月嘅收入啊？係咪咁？又咪吹人哋？你當我吹係啦，起碼我三觀比你好。你聽我講落去得唔得？你冇嘈我得唔得？先將你啲嘢我話你知，你本身你知道你嘅家庭咁複雜，就唔好搞咁多嘢。你要想你阿媽同你老婆嘅關係搞好咧，就首先喺你阿媽度揾出原因。你同你阿媽講，今時今日啊，你都有細佬哥噶。如果你阿媽隨地吐痰，你啲仔女見到，你聽我講先得唔得？你可唔可以聽我講先？你可唔可以聽下 ？OK。小賢姐姐，我啱先講到我就係嗰個，即係叫佢，我想咧叫佢俾啲時間我處理呢件事。即係咧，佢依家咧就堅決要離婚，我仲將我媽同我妹拱扯，即係拱出去啊！佢講啊，我就控制唔住，係啊，我就控制唔住，同佢打咗起身。我諗唔到佢呢份人喺屋企裝咗監控我，車錄咗我打佢嗰個。依家佢要告我，即係叫我淨身出戶。如果唔會啊，就告我家暴。哦，所以你喊啊！我聽到你把聲喊喎，陰公喎。依家好好多啦，依家好好多啦，唔該晒。我都唔知點安慰你啊！如果你走咗去踎監嘅話，係咯，我又唔能夠探你，你喺邊度嚟啊？我係廣東茂名，我係廣東茂名嘅。哦，多謝阿明哥，多謝。去到茂名有揸監倉嘅咩？我都忘記唔知道啊。你嗰個你咁點算啊？你注定你咁點啊？要唔知坐幾耐嘅？你佢準備坐噶啦係咪啊？即係未告嘅係咪啊？仲未，我唔知道呢個女咁陰毒嘅，我老婆咁陰毒嘅，真係噶，我諗唔到佢中金控，而且仲嗰啲即係我睇唔到嗰啲啊，即係好細粒嗰啲啊，即係放喺花瓶嗰啲噶。咁佢都好毒噶，你個老婆。好核突，真係好核突，我都想咬啊，真係好核突。咁你有冇嘔歸嘔啊？但係你都要節哀嘅。如果你走咗去踎監嘅話，死咯。阿叻文啊，你有冇檢討下自己？點解你老婆會行呢一步咧？所以我想你俾。所以小賢姐姐，你俾啲意見我。我俾啲咩意見你啊？我能夠俾啲咩意見你啊？咁其實你老婆嘅意見先至係意見啫，佢一定要嚟咩？冇反轉嘅餘地咩？咁你咧？我唔想嚟啊！我一啲都唔想離婚呢步啊，係咪？你一啲都唔想嚟，咁問題係你要處理好呢啲嘢，咪唔使嚟咯。但我依家我媽即係要我同我老婆斟茶道歉咁樣，因為我老婆咧。即係你要你啊，定係要你老婆啊？即係你嘅意思係咪要你老婆向你阿媽斟茶道歉啊？係啊，一定要佢斟茶道歉啊！點解啊？佢斟茶道歉，我肯定要喺身邊陪住一齊噶啦。我老婆肯定唔會噶啦，係咪先？你講唔係啊？點解你要去你阿媽點解要佢斟茶道歉啊？我媽即係呢幾年同佢相處咧，佢覺得好委屈，然之後呢件事咁即係佢又扯佢出去又咩嘅，即係要佢道歉斟茶道歉先咩噶？依家即係冇得傾噶依家。反正依家係你老婆趕你走，唔係你阿媽唔要你執你老婆啊嘛？我覺得好搞笑喎，姐姐哥哥，點解要佢斟茶道歉嘅？其實咁咪你老婆做咩？我老婆即係反正我老婆咧就係即係要最緊要係要告我妹扯，即係仲要咁告我媽解決啦，死完好解決啦。你好啊，雨後彩虹哥哥。
嗰個哥哥仔，我同你講聲，你老婆係做得啱嘅。不過佢唔尊重我哋咧，依家你唔尊重你首先未尊重人屋先。點解你唔能夠租間屋俾你個妹出去住啊？既然你咁關心你個妹啊，明知故知你個妹住翻你間屋之後，你搞到你個家庭不和，點解你唔租間屋俾個妹住？點解喺婚姻期間你仲要出軌？呢全部都係你一手造成嘅，仲講個老婆如何？你有冇檢討你自己個錯誤啊？佢仲叫我叫嗰個女仔，即係引產我，呢個係我屋企嘅喎。我問你，六個幾月我問你哥哥，調轉頭，你老婆而家出去第個同第個男人有抬咗細路哥翻嚟，你肯唔肯接受？你冇共意得唔得？呢個調轉嚟角度嚟諗一諗先得㗎。你唔好成日講你老婆如何咁得㗎。係你老婆造成今日都全靠你拜託你嘅家庭喎，拜託你老母同你兩個喎。男人邊同女人咧？哦，男人就係人，女人就唔係人，邊樣唔同？我問你，就算你扮可憐，你成晚成日上嚟講，你都同自己鋪路，100幾公里咁鋪緊啲路。連我媽都講我老婆黑心，你知唔知啊？點黑心啫？我問你乜嘢黑心先？你舉例出嚟，你老婆點黑心？裝嚟你阿媽食，就唔俾飯你阿媽食，落藥俾你阿媽食。呢個係我，反正呢係我骨肉嘅嗰個唔同嘅。哥哥仔，你一上嚟講，你都係同自己鋪路嘅啫。你一上嚟啊，一上嚟講第一句話同自己鋪路你啊。嗰個係人命嘅喎。你呢個哥哥，我問呢一句説話，點解咧係你打咗你老婆？然之後咧，依家咧要你老婆向你阿媽道歉嘅？我唔明喎，你解釋俾我聽下。你認為你阿媽、你老婆會？誒點解佢聽唔到咩？聽唔聽到啊？小可能信息唔語言乜嘢？聽到。你解釋啦，嗱，我想問你，你點解你明你打咗你老婆，你出軌，有個6個月嘅，即係個出邊嗰啲嘢嗰啲嘅，咁跟住咧，你仲要你老婆向你阿媽道歉嘅？你問下，我問你點解嘅？即係我老婆對我即係對我媽唔尊重咯，然之後仲講我哋扯咯，仲講我扯咯，仲要講我媽扯咯，仲要講我媽扯。咁你檢討下自己。咁但係你做咗呢樣嘢之後，跟住佢先講嘅喎。但係你做咗呢樣嘢先講嘅喎。你哋有冇同啲屋企人相處過？你知道即係佢做錯咗，你明唔明先？我媽冇錯啊！啊！你阿媽點冇錯先咯？你阿媽點冇錯？你講出嚟點冇錯先？其實你啱啱喊咧，其實我好想知道咧一樣嘢咧，其實我好好奇一樣嘢，你嗰度喊你係咪喊？覺得你要你老婆同你講你要淨身出戶，你係有錯誤嘅，所以你喊，你嗰啲財產即將要丟失，係咪咁樣嘅意思？你係咪喊呢樣嘢啊？佢扮嘢啫。冇嘈，雨豪彩，冇嘈，你由佢答我啊！你講啊！唔係，我情緒唔好，我心情唔好，我發嗱，我明白你嘅意思啦。我依家我問你一樣嘢，你依家你想解決啲乜嘢？嗱，你答我，你直接答我。即係我喊呢條家就廢冇嘅咁樣，我就係咁樣。即係我依家我想繼續過，我唔想離婚，你老婆好啦，嗱，呢個係你嘅想法啦，係咪？咁跟住你個老婆嘅想法係點樣？佢依家想離婚，佢話堅持離婚。嗱，咁其實感情都係兩情相悅嘅喎，咁人哋要離婚，你喺出邊係嘛搞個嘢嘅翻嚟，有個6個月嘅係嘛，咁人哋要同你離婚都係正常嘅喎，咁都係兩情相悅嘅，人哋同你離，咁你唔離咁都冇辦法㗎，咁都要離㗎。佢離依家如果離嘅話，依家我仲要即係我依家生意冇咁好，我外父依家仲要叫我還錢，因為咧你自己攞嚟㗎，冇人可憐。咁好正常嘅啫，係嘛？咁你咪同你嘅小嬌妻相宿相妻啦，其實冇嘢㗎。係嘛？咁你自己做出嘅嘢係要承擔責任嘅，係嘛？咁你明你都唔啱噶啦，你仲要人哋向你道歉，哇！嗰啲邏輯真係聽到我頭真係聽到我4崩5裂啊！真係啊！你老婆一告你係重婚罪，2年左右坐，仲有你打你老婆故意傷害罪。我想問下你啊，我再問你一個問題，你個老婆喺嗰個監控咧就係你打佢嗰個全個過程，佢全部影晒出嚟，係咪？係。咁你老婆當時有冇報警？當時佢仲未報警，佢冇報警。我想問下你老婆傷成點樣？你答我，你老婆傷成點樣？即係手臂嗰度有啲淤青，仲有個腳嗰度有啲淤青咁樣，冇內傷㗎。報警輕傷，你2罪拼
拼判嘅。我話俾你聽，你老婆咧，我同你講啦，嗱，我同你講，我同你講啦，呢個阿叔，你老婆已經係念夫妻之情冇去報警噶啦。其實我同你講，我唔知你係出生喺邊個年代啦，即係你哋嗰啲係話男尊女卑，其實嗰啲已經係過去噶啦，依家係新生社會嚟噶啦。問題係你咁好啊，你嗰個係野生啊！呢個 B B 係6個幾月噶啦，引產啊！一條命嘅，一條命嘅㗎。喂，嗱，阿叔，我同你講喎，人哋由始至終真係嘅喎，人哋係俾你揀嘅喎，你離咗咪幾好咯？嗱，我同你講，你離咗，人哋係唔係俾路你行嘅？你可以要嗰個細路嘅，你離咪得咯，係咪先？咁人哋俾生路你行，你都要俾生路人哋行㗎，係咪先？咁啊咩着數都俾你佔晒啊！咁樣我即係叫我直接殺咗自己 B B 咁樣咧？你唔使殺嘅，你離就得啦，你都有病㗎，你都。每人叫你使乜殺啫？你殺乜鬼殺啫？你有病㗎你！我同佢都有女啊，係咪先？你殺乜鬼冇人叫你殺啊！你唔捨得啲錢啫嘛，人哋都叫你點樣分就點樣分啦，係嘛？殺邊係咩殺啫？殺你自己嘅行為係嘛？嗰個肚明明喺你嗰個嘢嗰個出邊嗰啲㗎，你殺唔殺係佢自己可以叫到佢殺咩？係咪先？咁你唔殺你咪嚟咯。你可以選擇生落嚟㗎，坐監啫嘛，幾年時間好快過㗎。啊 Sam 哥你咁嘅 Sam 哥，重婚罪2年左右啦。唔係，即係佢老婆如果佢老婆唔起訴權咧，就唔使坐嘅。佢願意簽名淨身出戶咧，其實我都好氣憤㗎，我上嚟喊嗰樣嘢，我真係覺得好扭曲。佢真係喊㗎喎，唔係假喊㗎喎。直頭係假嘅，同自己唔係啊，真喊咧同埋假喊係可以聽得出嚟嘅。佢唔係好虛偽咁喊㗎喎。呢間我好傷心咩？唔係啊，你可以問下一針見血，佢係真係喊出嚟嘅。係真喊㗎，係真喊嘅。唔係傻㗎，佢係好委屈咁喊出嚟啊！咁小事啲家事搞到一塌糊塗，仲有兩姊妹出軌啊！喊個死人頭喊。係啦，有乜嘢喊得嘅？哇！我發現你哋好冇人性喎，呢個係你有人性啊！兩姊妹一齊去揾食啊！我女兒是老豆同你係同學嚟喎。你哋話我冇人性，我話俾你聽，你簡直都係一個巫婆嚟嘅。嗱，阿哥哥，我同你同學嚟嘅。做男人做到你去死佢啦，喊。阿 Sam 哥嗱，又俾人封咪㗎啦，又知。呢個同學。你做工作室，我又做工作室嘅。咁但係你講前邊嗰啲其實都係小事，但係後邊嗰啲其實就完全變晒味啦。咁如果我覺得你呢度嘅話咧，我覺得你尊重下你老婆咯。佢如果想離婚嘅話，你就尊重人哋咯。佢絕對離嘅，佢老婆啊，有冇可能去接受佢啊？佢唔係，其實咧由始至終咧，佢係唔捨得啲錢。因為咧，我話俾你聽，如果佢老婆唔攞錢咧，佢就即刻馬上同意㗎啦。佢由始至終係唔捨得錢。冇可能唔要㗎。錢係知佢外父你只要諗住一樣嘢。你信唔信啊？嗱，只要佢老婆話要攞咗呢筆錢，佢即刻馬上同意嘅。其實我覺得係可俾佢啦，俾人啦，俾翻人啦。佢都係你個女嘅啫，因為你哋有個小朋友噶嘛，啱啊。你咪以後再努力啲，你以後再努力，咁你對到時生嗰邊你咪養咯。你哋冇屈我，好唔好？你冇屈我，我係經傷害咗我由頭到尾我冇屈過你，我希望你即係話你聽下。我係經傷害咗我女，你即係你喺嗰度企住講你自己嘅事咧。你乜鬼啊你？你本身自己錯，兩姊妹勾肥水不流別人田嘛，勾你冇人啊！我講咗啲咩對你唔住先？即係有咩你唔好口焦焦啦！你老婆而家等佢講下，等佢講下，等佢講下。佢而家仲要將個屋轉俾佢，知唔知？嗰個係婚前財產㗎，嗰間屋㗎。你賠償俾你老婆正常喎。你要諗一樣嘢。佢其實佢依家所要同你所索償呢啲嘢，其實講句難聽嘅都係為個女嘅啫。個女都係你㗎。婚前財產。你冇理佢婚前財產先，個女係咪你嘅先？我女兒老豆，其實你真係唔係好明咯。嗱，我講一件事俾你，嗰個係女嚟㗎。如果係仔，佢就會放過嘅啫，女嚟嘅。呢一間屋係即係佢屋呢一間屋，即係佢父母即係俾咗20蚊裝修費。20萬唔係20蚊。20萬都同20蚊差唔多，都係咁。係你死啦！20萬同20蚊差唔多。背晒水，咁巴閉又唔使問你外父借20萬啦，扮晒鬼，一年都賺幾萬。邊個唔借過錢？你話你有冇借過錢先？你話有冇借過錢先？死咗咁惡嘅佢。講翻你嘅嘢啦，哥哥，大家都同行。其實我又唔想點樣會批判你，但係我希望可以幫到你去解決呢件事。係，我上嚟呢度係解決事情嘅。你本身你依家同嗱，我同你講法律啦，嗬，唔好錯，我同你講法律。我同你講法律，你老婆手上面咧，個手上面係有證據，你對佢係真係家暴過嘅，咁你係屬於過錯方，佢一提出你就要即刻嚟噶啦。咁所以點樣分咧？嗱，我同你講，你嗰度咧平分嘅資產嘅情況之下，即係點樣平分？你有一部分你係要賠俾佢嘅。第一，你係出軌；第二咧，你係家暴。你身上面有2條好大重大嘅罪。如果我係你老婆，你老婆已經好俾情面你噶啦，叔，人哋冇報警啊。
唔係，我依家唔想離婚，我唔想離婚。你食屎啦你！你唔想離婚，我問你啦，嗱，我問你，你唔想離婚，你出邊嘢嗰個點算啦？你又話一條人命啊，咩要生要死啦，係咪啊？咁你點算啦？你話？屎我都無言啦。佢如果係生咗一個仔，我可以留呢間屋都有佢份啦，係咪先？咁樣唔啱啊！搞掂你自身嗰啲問題先講啦，好難同佢溝通㗎。嗱，我問你阿叔，你會唔會幫人哋？如果你老婆帶一個翻嚟，你幫唔幫佢養啊？嗱，我就係問你一個問題啦。嗱，就咁簡單啦，你幫唔幫佢養啊？唔會。咁咪係咯，咁咪係咯，就咁簡單啦。將心比心啊，哥哥啊，你作死啊，你做惡死倫敦先，你啱先。 20萬好係20蚊喎，咁把我唔使問你外父借錢啦，吹細你冇影響我哋呢個行業添啊！哥哥佢咧，我同你講咧，我最頂唔順咧，佢嗰樣嘢，佢死上嚟喊啊！小丸，我唔知佢喊乜鬼啊！佢最主要佢上嚟喊，仲要佢做出嗰啲嘢，佢仲要佢老婆向佢媽道歉啊！你話佢食唔食屎啊？你話佢，我真係忍無可忍啊！發出嚟嗰聽到啊！佢仲死上嚟喊喎！你話你頂唔頂得順啊？第一，佢又打老婆；第二，佢又喺出邊搞一個6個月嘅翻嚟，係嘛？佢仲要喊，佢仲要佢阿媽佢仲要佢老婆向佢阿媽道歉，打完佢老婆，仲要佢阿媽，佢仲要佢呢個佢呢個老婆向佢媽道歉。嗰啲俾嗰啲巫婆嗰啲邏輯都仲犀利啦！啲啊，數點先變成功後，你啊，你好，我倒數第一咪。啊，你好，係做咩啊？小婉姐姐，啊我想入嚟話佢個人真係一個人渣嚟嘅，點解世界上有呢種人存在呢？真係，哥哥，你呢個思想同埋觀念係有啲問題嘅，哥哥。即係唔通我即係我受到委屈，我唔可以哭嘅咩？你呢啲唔係話你受到委屈唔可以哭，但係你呢啲唔係你嘅委屈啊，係你嘅老婆委屈啊。係咯，呢啲你係委屈。即係嗱，好簡單一樣嘢，我舉個例子俾你聽啦，叔，即係等於咧，你冇道理，你打咗人，你仲要向人哋咧倒打一耙，你仲要惡人先告狀，係咯，你仲要叫你老婆斟茶認錯，係咪？頭殼衰咗我哋男人啊，佢啊，影響晒我哋男人。聽到真係火滾到你哋冇經過，你哋唔明嘅，你哋冇經過真係唔用，即係從認，即係咁樣，即係喺嗰度，我媽同個老婆嘅之間，真係好難嘅，知唔知？你可以絕對唔係討口水咁簡單嘅。其實你而家講我知，你究竟係因咩事？係因為錢而想同你老婆離婚係咪？咁呢樣嘢就冇可能嘅。人啊，真係。你話如果你話你仲你可以問下其他，即係你可以問下，即係直播間肯定有好多男人嘅，你可以問下佢哋，即係呢啲婦佢哋知唔知有呢啲？你代表你自己好啦，你冇侮辱我啲男人啊！你都唔係男人嚟嘅。除咗我啱啱行開咗，你自己咁閪賤啫喎，你冇侮辱晒啲男人。佢話佢嘅苦冇人知，佢夾喺佢邊個啊？夾喺佢阿媽嘅同埋佢嘅老婆中間係咪啊？同埋阿媽中間。啊，叫佢即係佢老婆唔識得體諒佢阿媽，大概係咁樣嘅意思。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嗰啲男人。係咯。嗱，其實嗱，我同你講咧，呢個阿叔，如果你想一夫兩妻嘅話，咁其實你穿越喺第二個年代咯，即係重新去死一次，睇下穿越喺邊個年代咯，真係嘅。如果你想一夫嘅，因為依家嘅社會已經文明咗㗎啦，冇一夫兩妻㗎，人哋唔會幫你養便宜仔㗎。你打呢個咁嘅算盤，你真係你要穿越翻喺其他嗰啲落後年代啊，以前古時候嗰種㗎啦，邊個幫你養便宜仔啊？你有病㗎你？你啱啱已經人哋問你會唔會幫人哋養便宜仔，你又即刻好惡咁講一句説話出嚟話你冇可能啦，係咪？你嗰句説話你有幾反感你啊？不過嗰個女仔真係好慘，係咪？反正我依家係好愧，即係內心好愧疚。咁你咪聽你老婆，你老婆就慘，然之後離婚，然之後同佢一齊咪係咯。即係我叫我冇理佢啫，係咪啊？其實我話俾你聽，其實一啲都唔慘㗎，你信我啦，你放過你老婆啦，你唔捨得錢，你重新去揾啦，你唔捨得錢，係咪？嗰個女嘅你娶咗佢咪幾好咯？你娶咗佢咪幾好咯？我而家唔想嚟啊！就係咯，嗱聲你離咗婚，放過你老婆啦，真係。你老婆都唔肯過你依家。到你唔係你老婆一告你就重婚罪，佢一分錢佢唔捨得使錢。佢一走大院，佢咧就要重婚要坐2年噶啦。佢唔到佢名㗎。嗰個嘢又去勾佬，你依家個6個月嗰個係唔係你都成問題啊？阿本色哥都有參與都唔一定啊，叻喎。就係咯，真係。點歌㗎？定係可能係寫歌嘅咩？我先唔同你啲垃圾。我唔係。至於我覺得咧，你呢度咧個直播間好多年上嚟嗰啲，其實咧個主題最多一樣嘢，最後一樣嘢咧，80%都牽涉到嗰種養便宜仔嗰種嘅，一係男人一係女人揾男人養，女人揾男人養最多嘅。哈老實人。可能想包二奶呢條嗱聲，我3800蚊一個月我都未咁去諗啊，真係。你買小圓啦，死問我攞銀行卡轉錢過嚟啊，我都唔褪過去啊。我講住先啦，你作死你啊，Sam 哥。
我其實我都好愛我老婆嘅，如果佢你食屎咧，愛想嘔㗎。都唔會咁樣。邊個聽你啊？你嗱嗱去民政局離婚，之後看守所報道。真係，你個聲哥你點樣嘅講嘢？你可以叫人哋嗱去民政局離婚去看守所報道，你得唔得出嚟嘅，聲哥？你係得兩條路行嘅啫，一去民政局，一就去看守所，去看守所報道。佢老婆一告佢重返百分百去坐監嘅，6個幾月。就係啦。會唔會啊？告唔告得到啊？呢個一針見血告唔告得到啊？做咩啊？告重婚啊？好難嘅告重婚。你靠有冇先啊？我有冇攞個兩個結婚證？點重婚啊？我有兩個結婚證咩？告唔到啊，Sam哥告唔到。我想問你，嗱呢個阿叔，我問你，第一，我想問下你哋有冇即係你同出邊嗰個嘢嗰個有冇拍過婚紗相？冇。你對外係點樣稱呼嘅？你哋喺嗰個左右隔離嗰啲人係點樣稱呼嘅？你係咪叫佢做老婆？佢係咪叫你做老公？冇。叫名，叫佢名。我女朋友啫係嘛？係奸夫淫婦咯。叫名。淫婦啊！你哋。但係你嗱，我話俾你聽，其實你都唔需要太自信嘅。你有2條罪係走唔甩嘅。嗱，我同你講，你婚內出軌有埋出邊有埋嘢嘅，呢個係第一個，你肯定係過錯。第二，你打老婆又係一樣嘢，你已經有2個過錯喺度噶啦。即係我哋係啦。咁你要賠咧，你其實你向你老婆賠都係賠唔少嘅。我希望你哋夫妻咧，我話俾你聽，夫妻雙方財產嗰個就算平分之後咧，跟住分割平分之後，跟住你有一筆都係要賠俾佢噶。你呢2樣嘢已經係要賠一筆出去噶啦，走唔甩噶啦。賠幾多啊？賠幾多啊？你咁樣啦，其實阿叔我同你講，我覺得同你講説話係冇辦法講得清楚嘅。你咁樣啦，你上訴訴訟啦，即係點樣判，法院點樣判，大家認就係啦。係啊，真係噶，同你講點講得清楚啊？係嘛？你喺出邊咧有個女人，你都仲要大條道理嘅。你話女人可以忍呢啲嘢，你話男人忍唔到嘅係咪先？好似你男人識得飛天咁樣嘅係嘛？啲女人都全部都做奴隸咁樣嘅係咪啊？邊個屋企唔嗌交打交咧？邊個屋企都有。係啊，你講得冇錯啊！大家但係人哋唔會出軌啦。佢仲要佢老婆。你出就出啦，你喺出邊搞翻件翻嚟係嘛？我話俾你聽，你老婆已經好俾面㗎，老婆當時冇報警啊。嗰個星哥，我希望你收下口德，你講嘢。我對人講人話，對鬼講鬼話，全網都知道我份人係咁。對你啲人都唔係人，我點解要尊重你啊？你都唔係人。我依家只想即係展覽，即係家和萬事興呢件事咧，已經即係。你而家想家和萬事興啊？你老婆如果勾咗第2個有6個月，你會唔會家和萬事興啊？就係。你先係人，人哋唔係人啊！仲要同你阿媽斟茶遞水，認錯。食屎啊你！你就唔係人，我啲説話都唔係人講嘅都，仲係喊苦喊忽都唔係男人嘅，丟晒個男人嘅架。如果係我，一頭頭埋牆啊！我想嗰個女仔將個 BB 生落來咁樣。真係咪離婚咯？淨身出戶啦，賠翻20蚊俾你外父咁有錢啊！我唔嚟啊！20萬20蚊，你唔嚟到你唔嚟啊！嗰個人咧就係諗緊佢外父有錢。冇錯嗱，我問你嗱，依家咧你嘅意思咧就你個老婆嘅意思咧就係要求你一係打咗佢係咪？叫你嗰個出邊嘢嘅打咗佢，一係同你離婚，叫你揀係咪？係，我想生咗佢落來，然之後我俾撫養費。跟住你老婆唔制係咪？嗱，我問你，你答我就得㗎啦。你又想要人哋個肚係嘛？你又想三人行係嘛？嗰啲冇可能㗎。我話俾你聽，我問你。你依家係咪想又要你嗰個出邊嘢嗰個肚，又想你老婆唔離婚係咪？係。咁你老婆制唔制？你答我就得噶啦。唔制。你老婆唔制咁咪係啦，阿叔，你係咪有病啊你？你有病啊？有邊個人制啫？科啦你，人哋都唔制，你要人哋制先得噶係嘛？你夾硬要人哋制啊？你有病啊你？一針嘅佢阿媽仲要有佢老婆斟茶認錯道歉啊！嚟到。你未聽到呢句啊？本身佢阿媽對佢老婆絕對唔簡單，話好似佢口中所講嘅唔講衞生，好似阿小賢咁隨地吐可痰。我冇啊，真係好簡單一樣嘢，一嚿蛋糕係嘛？本來係2塊嘅，人攞1塊啱㗎啦，唔係喎，佢全部攞晒佢喎，佢真係一口都唔留俾你留喎，就係咁簡單㗎。佢嗰啲咁嘅人喎，同嗰啲土匪係冇任何區別。唔係啊，你聽我講，其實你老婆已經忍咗好多年㗎啦，有邊個能夠忍受咧？我推督口水落去踩落去隻腳嗨啊，唔得㗎嘛！食完飯要幾個鐘睇完電視先至洗啲碗碟，應該好乸渣嘅，你媽唔係講笑。其實小婉，我講俾你聽，佢呢啲只不過係鋪墊嘅啫，你信我啦，佢個本質就係咁樣嘅人，佢鋪墊嘅啫。鋪路上嚟講第一句説話都係鋪路，嗰個男嘅。係啊，佢係鋪墊嘅啫。我同你講，一個人係嘛，有乜可能2句説話出去揾女人，仲要搞埋個6個月嘅翻嚟先喎？係咪先？
你出去搞你搞啦，係嘛？你仲要搞埋，仲要租埋屋，仲要搞個6個月嘅，咁你點頂得順啊？係嘛？你話你泄憤啊咩都好，你出去搞，你冇搞埋個肚翻嚟啊嘛，仲要租埋屋啊嘛。你唔識男人，你唔識男人。嗱，佢講到依家啦，講一句正確嘅，講出佢心裏話啦。佢話你唔識男人，咁你既然咁識男人，嘅，咁你咪咩咯？咁你老婆話點樣就點樣啦，係咪先？咁你又唔捨得錢，係嘛？其實你點解你得一個嘅？你應該係出邊5、6個噶嘛，係咪先？其實我轉間屋俾佢都得，但要我阿媽跪低喎，都得。你阿媽畜生㗎？唔係你意思係你要同佢媽同你意思係咪你要佢你老婆叫佢向你阿媽跪低啊？係啊。點解啊？認錯咯，佢話認錯咯。我話俾你聽，你連你老婆上嚟，我話俾你聽，我話俾你聽，真係個免費教會點樣去煮死你？嗰個男人都係真係明明都係你嗰個死人老太婆個老巫婆唔啱噶啦，係咪先？縱容你喺出邊搞3搞4搞4，你試下連佢上嚟啊！如果佢喺呢個直播間，我話俾我免費教會煮死你。我媽年紀大咗啦。鬼咩？咁你阿媽，我同你講啦，受苦殘花算啦，咩死者為大就算啦。既然都黃土都冚到落條頸啦，唔自在喺個鼻哥嗰度啦，係咪啊？成日喺條頸嗰度唔得噶，阿叔要喺個鼻哥嘅黃土要冚到喺鼻哥先算完噶。成日喺條頸嗰度係嘛？又唔生又唔死，咁有咩用啊？食屎啦你啊！我屋都可以轉俾佢，唉，屋都可以轉俾佢，但係是海神屬嗱，小英我同你講，你信我一句説。嗱，同佢係扯唔完噶，佢係同嗰啲即係大概可能50年代嗰啲啦，60年代出生嗰啲女啊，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思想，同佢扯唔清噶。法院見啦，真係嘅，法院見。點樣判就點樣判。我覺得佢老婆咧一開始應該係仲對佢有一絲希望嘅，可能因為佢係細路哥，可能咁多年唔甘心嘅付出，然之後一直咁樣咧同呢個男仔糾纏。死上嚟喊啊，小婉，佢死上嚟喊，一個男人啊，我真係頂佢唔順啊！我好好奇，所以我就上嚟問佢噶咋。但呢個佢真係傷心流淚啊！啱先真係嘅，唔係講笑，係真係傷心流淚啊！一針見血，你知唔知啊？佢個心翳住。佢傷心流淚呢啲問題就係話佢傷心係佢老婆唔同佢阿媽下跪呢，佢老婆唔出錢養個出邊嗰個野仔呢，佢就傷心咯。我老婆如果肯幫我媽認錯，我就轉間屋俾佢。依家我係咁樣。你唔使認噶啦，我同你講唔使認，其實唔使認可以攞到嘅，你信我啦。你嗰啲都係借口嚟嘅。唉，哥哥啊，你都係乜嘢啦？我冇建議俾你啊，你等住踩衣車啦，哥哥。要麼咧你就轉晒過去，你自己走去同嗰個姐姐咧好好啲生活係啦。你一家我一主，從此咧天各一方，老死不相往來啊！然之後咧祝你一路就係咯。唔可以幫下我，唔可以幫下。訴訟啦，嗱，我同你講啦，阿叔，其實同你講説話真係講唔清楚嘅，你信我啦，訴訟係啊，法院判即使判你老婆賠你100萬都認，我同你講啦，真係嘅。我想係送你係幫我嘅，唔係俾佢。冇啊，其實唔係㗎，其實你講我冇有咩好講啫？就算我打過去，即係我同人哋傾偈或者連佢上嚟，有咩意義啊？冇意義㗎嘛！你連佢上嚟，然之後話哎呀我和好如初，你講好啦。其實你哋之後往後，你哋都有無盡嘅糾紛，有咩糾紛？因為你同佢之間仲有一個2+1，仲有一個小朋友。呢個2+1點解佢唔肯打？佢明知你有家庭，佢仲要生個細路哥落嚟咧？係一個白蓮花。係我同你講啦，仲有一樣嘢，我同你講咧，如果佢咧分咗之後冇咩財產嘅話，嗰個女啊都係會離開佢嘅。你以為佢好有錢啊？唔係佢可能以為你好有錢，做影樓老細啊？可能其實你係毛都冇條啊，都係借外父㗎咋，佢唔知噶嘛。我叫你幫我出個主意，即係我出個主意咧就係天各一方咯。而且嗱，我同你講啦，嗱，阿叔，咁多人仲嚟鬧我㗎喎。嗱，我話俾你聽，嗱，你冇收聲先。我冇叫人哋上嚟啫喎，連上嚟嘅人係乜嘢咧？佢淨係評論啫嘛，你個代表佢自己個人觀點喎，我冇叫佢哋嘅喎。嗱，阿叔，我俾個建議俾你，嗱，我同你講，6個月係一條人命嚟嘅，真係一條人命嚟嘅，你又真係冇去做啲咁嘅嘢啦，因為如果你做咗啲咁嘅嘢咧，我估計你真係㗎，你可能大概49歲、48歲，你又要真係要入地府㗎啦，話俾你聽啦。如果6個月，咁你該貧窮啊點貧窮，你要翻呢個6個月呢個女人啦，你老婆嗰啲錢點樣分就點樣分啦，算啦，真係㗎，大家往前看，真係嘅，呢個係最好條路嚟㗎啦。雖然貧窮呢條路好難走，但我相信咧。係啊。我係叫你幫下我啫喎，你依家即係咁多人上嚟鬧我。唔係啊，係人哋自主嚟連上嚟㗎，你明唔明啊？你哋都知道我呢個直播間咧係點樣嘅咧。我同你講啦，叔，如果你唔死上嚟喊咧，其實我今日唔想連上嚟㗎，你死上嚟喊啊，你知唔知啊？唔係叫上嚟㗎嘛，我今日。你連佢做乜嘢咧？我啱你就係你唔死上嚟喊，我就唔會連嘅，話俾你聽啦。邊個叫你死上嚟喊啊？志願姐先至連上嚟㗎喎。
我啱你唔使上嚟喊，第一、第二你唔叫咧，你講一通之後仲要你老婆，仲要你老婆向你阿媽認錯嗰樣嘢，我頂唔順，我先連上嚟。唔係啊，因為人人都有發言權噶嘛，呢個係直播間嚟嘅，我唔係話一人一句，我成班人一人一句，我都係好忍得噶咯。誒，不如咁樣啦，嗱，你依家又喊，嗱，阿叔我同你講，你依家又喺度喊，我就係你喊足半個鐘我幫你好唔好？嗱，小你喊。賢姐姐，我話俾你知，成班八婆，嗱，係咪咁樣㗎？係咪咁樣㗎？咁大家都係以事論事嘅啫，你咁樣你嗱，你一開始你講到你幾善良都好啦，嗱，你聽得出你幾善良咩？我平時脾氣真係我。你平時脾氣好，但係即係點樣都有個度係咪？但你要知道你自己錯咗，點解你會犯眾生咧？錯，你脾氣好，但係你人品有問題咧，你脾氣好有鬼用咩？你先有問題。我脾氣都唔好㗎，我話俾你聽，但係我人品冇問題啊，話俾你聽，我人品都不知幾冇問題啊。係啊，呢個八婆。嗱，係咪咁樣啊？如果係咁樣，我放你落去㗎啦。我話俾你聽，你呢個巫婆，我同你連性別都係女嘅，話俾你聽，死巫婆。我上麥就係俾你鬧㗎。唔係你鬧，連上麥，因為你死上嚟喊，如果你唔死上嚟喊咧，就冇事嘅，我唔會上嚟嘅。呢個巫婆，你個巫婆。嗱，我哋魔鬼，你嘅死巫婆。嗱，我哋入嚟咧唔係對鬧嘅，你聽我講㗎。靚仔，你講幸福生。我話你知，你之前好似你話你媽又買燕窩買魚肚俾你細妹，又係出軌嘅，又話去傾揾啲老婆咩哋冇着心水哋，又去揾個女人傾訴。你點解要揾隻女人未結過婚去傾訴呢？你話女人冇懂男人，如果你覺得係啦嚇，小英，我食飯啦。如果你話女人冇懂男人，點解你去揾一個未婚嘅女人去關住門傾訴又上埋床嘅呢？你應該係揾一個已有家庭又有已婚嘅男人兩個人去傾訴，係嗰件事究竟係點樣處理啊？點樣去乜嘢？你冇應該揾個女人又大個肚。而家最好嘅解決方法，你就係撈你老婆嚟咗婚，呢個係我同事嘅，呢個係我同事嘅，我哋相處一齊一同事嘅，我啱開始就係傾下心事嘅。你幾傾？點解你傾下心事又傾翻埋一齊又大個肚呢？你都冇啱道理噶。你又話人哋冇我哋女人冇懂即係我同我男人。同事，我點解去揾一個結婚嘅咧？我同事啊，我平時啊，即係傾下。你攞佢傾下心事咁樣。佢幫你處理到咩問題咩？就係處理到大咗肚，又打個肚皮翻嚟，又等你我都冇諗到有個仔咁樣，我真係冇諗到。哥哥，你冇諗到有個仔，你當初有個仔一個月嘅時候我頭，先連上嚟咧，我都好聲好氣同你講嘅，係咪？我由頭到尾都冇鬧過你，但係你亦都唔聽人哋講嘅，又真嘅，係咪啊？你應該玩一個。其實講到呢度，其實最主要就睇你老婆嘅意見。而家最好嘅解決方法就係你老婆話淨出發份，點解你又要你老婆下跪俾你媽？點解你哋屋企人都係？或者你依家咧，你講一句，我幫你答一句好唔好？咁啊，哥哥。應該係你媽媽撈你下跪道歉俾你老婆，你老婆認唔會原諒係你回事。我覺得最好，你有冇想相顧而家六個細路嗰個同類？你應該就係放過你老婆，放過你而家個8歲個女，那麼以後好凄涼嘅。你諗你個女，你而家淨係咪一個肚皮6個月係個仔嚟嘅？你想攞個仔？嗱，姐姐等佢講下先。聽埋我講先啦，你聽埋我講先啦。我心裡好悔，我本身係上呢度。連小賢姐姐係傾下我心事嘅，我依家唔係俾你哋鬧噶，我唔想講啦，我好悔。嗱，你知唔知點解啲人鬧你？拜拜，唔同我唔講啦。咁就幫佢唔到啦，自求多福啦。唉，算啦，我都唔想傾嘅，真係。係啊，因為咧，即係